因為自己揀一隻。蘿蔔啊，蘿蔔太硬了，這個寶馬帥是吧？蘿蔔太硬。哎，俾幾稱喎？哦，嗰啲瓜好啊，嗰啲葡瓜好啊，嗰啲葡瓜腍腍，嗰啲葡瓜啊冇愛冬瓜咧，攞葡瓜腍腍應該仲好食過嗰啲啊。我未俾錢俾老闆就頂，5蚊嘛係冇？係，唔好使。呢度有啊，係絲瓜2蚊啊，絲瓜幾錢啊？絲瓜5蚊啊。冇腦咩？嚟攞3條。買點這個瓜好吧，老鐵們啊！啊，老鐵們買點這個。阿公日日出嚟唱墟嘅麼？冇嚇，你日日出嚟唱墟啊？哦，啱出嚟咪。5蚊太貴啦。頭先嗰5蚊係嗰嘢嚟嘅喎，淮山嚟嘅喎。5蚊係淮山嚟嘅喎。胡瓜好多人食散啊。胡瓜好淡口，要炒肉先好食。咁到底買冇買咯？冇買。賣嗎？老頭，你認識？你認識嗰啲瓜冇？冇食，瓜有咁。你自己睇睇有乜嘢啱食個？你睇睇有咁多菜有咩啱食個？啊？買絲瓜。呢個菜嚇冇愛啊？買絲瓜嘅。買絲瓜係買到絲瓜啦，你硬愛乜嘢咪咯？冇買係冇？絲瓜係正常價3蚊，冇人一擺攤我冇愛啲多啲嘢我。誒幾錢啊？幾錢俾錢你？佢冇愛你講老闆啊？買啲菜心仔啊，菜心仔應該冇使吧？你愛食嗰啲菜冇？嗰啲？有冇買1斤仔啊？買半斤又好，1斤又好啊！啊？買就買。嗰呢個係嘛？嗰呢個好食係嘛？好。哦，我冇識喎，我見到呢個新鮮喎。係。來毛筆啲仔冇？絲瓜冇要係嘛？老人冇得食派頭，絲瓜要咯。好呀好呀。嚇？夠未咯？夠㗎。而且有條這個。加在一起。白菜小白菜。14蚊半，14蚊好。你睇睇眼乜嘢想食嘅冇？冇得。嚇？得嘅啊？個瓜放喺後尾定點啊？放個車頭會太重嘛？冇重。嚇？習慣喎。淮山脆後面冇關事啊？冇甩得到吧？你有幾遠咋？你有踩嘛？你踩車嘛？踩啊？冇關係啊。它有點鬆鬆嘅。嚇？邊度咯？邊度？好近啊！黏住坡嗰個唔係好近。黏住坡啊？黏住坡好近係嘛？哦，一近就得嘅。得，老闆。問下佢家庭做，佢有三隻人食飯講，3隻人食飯講。你即係你共乜人啊？我孫仔。你個孫仔？我個伙計。你個伙計啊？你女朋友吧？女朋友嚟嘅吧？咁你個仔就話好做工係冇？哦。就深圳係嘛？應該可以吧？可以係嘛？即係講你兩隻就屋企幫手帶孫仔。孫仔有幾大嘅？孫仔有10幾歲嘅。10幾歲嘅？讀書冇？讀書係冇？即係平時你就煲飯俾佢食咯。哦，你個仔又經常回來冇？
過年就會啦。過年會啊，平時嘅節日冇會啊？佢都冇得閒。幾早話好做廠㗎係嘛？冇啊。冇係啊，上班啊？哦，咁樣咩？咁你女朋友有幾歲啦？我朋友有80幾對沒？應該也差不多對吧？買點肉啊，有肉。